今日就Martin幫你驗咗一部車啦。咁因為睇到你預約嘅時候咧，都有少要求㗎。不如你講一講你預約嘅時候提出個要求目的係啲咩？第一我見到個士啤睇就係生鏽，咁我嗰陣時係懷疑架車身車頂可能有漏水啦，或者係甚至乎有浸過。第二個就係我知道嗰車都會有波箱例如話或者磨蝕嘅問題嘅，想揾師傅驗清楚少少啦。咁另外就係睇係咪直板啦，咁呢個有冇啲大撞過嘅問題，咁因為我唔安全㗎嘛。咁主要都係圍繞住呢啲問題，所以想揾啲師傅睇一睇嘅。咁今日Martin師傅咧幫你驗完部車，咁其實成部車驗完之後啦，咁你係咪真係好確實知道而家架車嘅現況咧？我哋講得清唔清楚俾你聽咧？嗱，師傅就好中立咁樣去講嘅，咁當然上咗車嘅年紀都係會有老化嘅問題啦。我估係因為有舊車主喺度啦，或者佢而家住現有車主喺度啦，咁其實就都唔能夠講得太直接。我諗應該就唔係嘅，其實同事咧就好簡單，佢將部車嘅現況會話俾你知道啦。咁佢都係講緊一啲事實嚟嘅，就係架車可能有一定嘅即係年紀啦，一定係有老化嘅情況出現㗎啦。佢都係講緊事實，就車主喺咪度都唔關事。如果譬如架車真係撞咗入陣，或者架車係浸過嘅，我哋都會照講嘅。只不過呢部車就未去到呢一個位置咁嚴重，但係咧，如果你嘅要求嚟講咧，其實咧已經係唔合格。其實驗完車之後都有通知到我哋公司啦，咁我哋公司負責同事，我姓朱啦，咁就解釋翻俾你知道。咁都想問一問，其實你之前未驗車之前，我哋都會提到客人未驗車前唔應該落訂，咁點解仲俾咗訂金嘅咧？嗱，呢個係市場環境嘅問題嚟嘅。即係個車主咧，其實唔會願意，好多時候都唔會願意俾架車你去驗，但係 instead of 冇落訂金咁樣，佢第一個可以覺得你放飛機啦、玩嘢啦咁樣嘅，咁所以都焗住要俾個1000蚊訂金。咁但係我都喺個訂金嗰度寫咗話，即係如果驗出嚟係有一啲大撞或者水浸，我係有權收翻個訂金嘅。但可惜嘅，咁佢都係今次都真係冇大撞同埋水浸嘅情況出嚟，咁所以我都未必收得翻個訂金啦。個訂金俾咗幾多錢啦？1000蚊嘅。1000蚊其實我都覺得即係你問我就建議唔俾嘅，但係1000蚊嚟講咧，其實都算做咧幸中之大幸啦。咁都提翻你有少少技巧嘢啦，因為好多時啲人講大撞水浸，就算依憑今日驗咗部車係入陣，我哋都唔會同你講大撞，因為其實係大撞冇定義嘅。OK。第二咧就關於水浸咧，架車唔係浸住嚟驗噶嘛，咁所以其實咧你應該係寫譬如架車有異常生鏽嘅情況咧，呢個就要留意翻。咁樣對你嚟講就有保障啲咯。咁其實你都算好噶啦。第一，1000蚊其實就唔係啲咩訂金啦。第二，其實最重要其實就係嗰個你寫內嘅條款咧，下次寫得清楚啲就會好啲咯。就係咁。明白。咁整體嚟講，滿唔滿意 HKM 啊 Martin 師傅嘅服務咧？都好滿意啦，因為我都幫襯佢HKM幾次，雖然我仲未成功買到架車。OK， 咁希望你嚟緊下一次能夠即係買到部車啦。好。香港驗車20年嚟不偏不倚，冇車行資金，唔受車行操控。HKMI 香港驗車，香港人嘅驗車公司。